係鱔柳，唔係爽鱔，佢唔係叫鱔柳，係啊。啱先我講鱔柳啊，部長都更正我，同埋就太熱啦，唔好食住。哦，兩味餸都嚇，呢個咧28蚊喎，完全對咧又有啲同學仔啊踩住部單車經過啦，夜晚文塔又開齊燈啦，真靚，幾大個雪球啊都，佢嘅價格係25蚊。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陳家祠，又翻嚟陳家祠啊！咁話說咧，拍咗幾集啊，同我哋以往經常拍攝嘅題材有所不同之後咧，咁啊唔知大家覺得如何啦？我哋又翻嚟我哋成日嚟嘅地方。之前幾集亦都同大家講過，咁啊去過幾個唔同嘅市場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係咪有唔同咧？係咪真係翻嚟龍津路呢度好咧？今朝我去過建設市場。我哋呢幾日去過咁多個市場咧，唯獨建設市場係價格啊同埋選擇比較多嘅啫。其實有幾個坑，不過即係邊間唔好講啦嚇。我哋試過呢幾日咧去咁多個市場買個餸咧，有一個嗰啲豬肉係打水嘅。翻到去食飯係咪嚇？翻去食飯嗰陣，點解嗰張凳嗰啲嘢擺喺張凳度？點解一攤水嘅咧？我問我老婆，咪打瀉咗支水啦？唔係，其實係嗰嚿豬肉應該係嚇。咁啊，又林種種啦，好多問題咁，但係龍津路啊、芳村兩間啊，都好少會出現呢一種情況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要買餸咧，都係翻去龍津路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嚟龍津路係有原因嘅。呢度又有間大家樂咯喎，嗰啲餐廳越開越多喎，同埋整到好靚喎，好多小朋友咧喺度玩嘅喎。今日天氣咧暖翻好多，今朝都仲要着短袖嘅。今日咧天氣暖翻好多啊！今朝我都仲要着長袖嘅咧，依家我着翻短袖嘅。腸粉店啦，應該就準備喺呢個位置開腸粉店。上次我哋嚟呢度咧，就係食粥啊，佢係好凍好凍嘅。咁啊喺呢度又有啲地方俾人坐喺度打下機啦，有韓式料理啦、港式茶餐廳啦，佢叫冰室嘅菠蘿包16蚊。咁啊，裏邊啲裝修都幾舒服嘅嚇，咁大把風扇，咁係嗱，仲有啲水添，似咩？深圳嗰啲商場嚇，應該係。咁啊，因為啱啱開業無耐，好多咧都仲喺度裝修緊啊，呢度啲味道咧都幾濃㗎嚇。啱先我都個鼻唔舒服嘅，但係咧樹木都夠多喎，咁慢慢啦，慢慢起好之後咧就會更好㗎啦。呢度仲勁，炭佬王啊！喺呢度整個炭佬雞煲添喎。咁啊呢度咧唔係嗰啲懶枝整預製菜啊，簡單啲嚟講咧，都有呢啲嘅喎。呢啲應該唔使預製啊，雞煲預製菜真係笑死人咧。呢度啊，又擺正個炭佬喺台面咁嘅喎，隔離仲有豬雜粥添嘅喎。呢度姨都有去食喎。咁睇嚟下次真係可以試下喎。幾好，換個角度睇下呢個停車場啊！佢呢度準備做埋寫字樓嘅，咁啊啲車就咁停晒上去。呢度咧係附近兩個比較平，即係仲要好啊嗰啲停車場，1200蚊。另外一個咧就喺文昌路嗰度啦嚇，1200蚊都係。其他嗰啲咧1900、1800都有，好揦脷嘅。早幾日有觀眾就問過我，即係我唔知佢係咪講緊呢間。佢話：之前有話我哋有去食過一個食雞嘅，喺邊度啊？咁會唔會係其中呢一間咧？我唔知嚇。我哋嚟食過啦，食過2次都幾好嘅。就喺呢度啦。咁佢嘅炸豬大腸都好好食，係啊，佢啲豬大腸就咁掛晒喺度吊乾水嘅，都好多人啊！要嚟呢度想食咧，早啲嘅。咁如果唔怕風味過於獨特嘅，其實
坐喺路邊食咁樣都幾好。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龍津路啦。我哋今日喺呢度嘅食買完餸之後咧，我哋可能會過翻去前邊嗰度揾嘢食嘅。又嚟買豬肉嘅時候啊，8蚊一斤。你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早幾集喺東山市場，唔係喺黃花崗市場幾錢斤啊？花肉排骨就23，我哋早幾日睇見咧，佢話係土豬肉啊35啊開價，係嘛？呢度23嘅，就係呢啲啦，出行力買啊，買咗2條添啊，係嘛？再揀多條。嗰個頭斬出嚟。呢啲啊靚女仲有特別嘅唔同斬法㗎。條啊，條啦啊！13蚊斤。8蚊豬肉啊！最細12蚊啫。攞多啲啊！加埋。條一斤再平多3蚊，50幾話。51蚊8係嘛？真㗎？57個8。3條排骨57蚊8啊！20蚊。係啊，20蚊20蚊一斤咯。咁你咪平嗰成25蚊咯。啱先嗰條咪24咯。係啊，即係平均一條20蚊都唔使啦，平均一條。賺多條啊！你賺多條。係。咁啊，平時如果天氣好熱就唔好嘅，但係呢幾日天氣涼爽翻好多。咁咯。嗰日都食咗2條啦。係咩？嗰個買34蚊，而家真係食晒啦。嗰幾日喺黃花崗買嗰啲34蚊一條。好細條嘅嗰度。仲要好細條添。係嘛？有啲街坊咧仲團購添啊！叫老細分開佢，真係搞笑。我哋繼續往前邊行啦。其實豬肉咧呢度已經唔算平㗎啦，但係比應該嚟講係我哋早幾日買嗰啲貴咯。喺附近唔知喺邊，1200萬攞嚟做民宿。鳳園路啊！鳳園路做民宿喎，民宿係嘛？正啊！嘥咗佢。有電梯啊！呢棟嘢。236平方。佢有2個花園啊！呢個。民宿啊，好似4合院嗰啲係啊。永慶坊獨檔呢啲就200幾萬。呢自己住哇，一家好多口㗎。118。天台花園啊，唔係屋啊。係啊，佢4樓有個天台，佢自己用嘅。嗱，嗰度降咗10萬。係。樓梯定咩㗎？樓梯4樓。樓梯4樓。係。幾多方嚟啊？又43幾方咯，3房。哦，40幾方咁啊，都唔平嘅喎，咁就。嚟到銀記門口，我哋喺銀記隔離嗰條路入去啊，而家仲有冇？冇咗啦！以前嗰度鐵閘咧入得到去嘅，咁啊依家咧就喺翻前邊入啊嚇。咁啱，而家呢個時間咧5點鐘啦，其實都唔早嘅。啲同學仔係放學，咁啊如果咧換着係天氣再凍啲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會咁晏出嚟嘅，因為嗰陣咧太陽啊早落山，等多一陣就落山。咁啊而家就還好嘅。咁但係嚟到5點鐘咧，亦都係龍津路市場最熱鬧嘅時候啦，喺呢度入得到去嘅。遇到一位觀眾啊，嚟自紐約嘅，前邊嗰位靚女嘅。我哋繼續行啊嚇，我哋呢度賣斬料，咁買咗豬肉就應該唔使斬料噶啦。我哋不如直接入去市場啦。水果可能未必會買嘅，咁買啲蔬菜我哋會。買餃子，我啊中意呢啲餃子多過啲粽嘅。咁啊嚟到入口啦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上一次好夜嘅時候咧，嗰日仲好凍㗎。咁夜晚黑嚟到龍津路呢度，人都冇個，好恐怖啊嚇！呢度咧龍津路市場咧就係啲人嚟買餸嘅時間咧就好集中嘅，到收工嘅時候咧就會好多人咯。哇！隻蕉攞條繩綁住，幾環保，又撞到觀眾啦真係都係趁天氣好過完節啦，咁啊翻嚟揾好嘢食啦。咁事實上都係嘅，
嗱，實話實說啦，我都唔怕講啊，我都去過香港都不止一次嘅。譬如話茶餐廳美食冇得傾係一定係香港最好，但係有時可能有啲粵菜亦都唔排除我哋揾唔到啦嚇。菜肯定都，但係都係廣州咧就性價比高啦嚇，只能咁講啦，係啊。因為你有啲咁嘅，但係有一樣嘢咧就毋庸置疑一定會贏嘅就白切雞，一定係。我哋繼續行啦。咁點解廣州白切雞比較好食？因為即係可以有好多活雞啊嘛，有活雞售賣，有乾雞，價錢平啦。咁啊餐廳自然亦都唔會貴，咁啊唔會貴多人做啦，咁咪抵食咯。喺呢度入去啦，呢度就叫鴻福市場。咁通常我哋都會將呢度稱之為龍津路市場嘅。喺呢度咧啲嘢又係好平嘅，咁但係就地方就窄啲咯。講埋啦，其實建設市場咧嗰一集咧，我係今朝頭早去嘅。咁大家如果有睇到都知道啦嚇，嗰度咧事實上係闊落好多，好行好多嘅。冇錯。都要收咁嗱，呢度生菜就2蚊3，我今朝喺建設市場2蚊半，早幾日睇見4蚊咁啊，大家就可以對比得到啦。我哋又買油麥菜都係2蚊3，我哋又買咗油麥菜5蚊，因為鋪頭多啊，競爭大，自然價格又唔會貴。咁點解鋪頭多咧？就係因為多人嚟買啊嘛，多人嚟買薄利多銷咁咪平咯。我哋去嗰啲冇人嘅市場，佢一日就賣唔到1000蚊，咁佢都要交租啊嘛，交租仲要特別貴添。咁所以咧，佢嘅價錢咧自然亦都會貴啲嘅。咁所以啊，鴻福市場呢度賣菜嘅咧就好誇張嘅，因為咧肉咧廣州人唔食都仲得，唔食1-2日咧都仲頂得順嘅，但唔食菜咧就唔得嘅。所以菜嘅賣菜嘅生意係特別好。嗱又有番茄啦，依啊慢慢揀番茄啦。翻咁熱鬧啊，早幾日落雨啊，可能啲街坊啊少咗出嚟買餸啊，全部堆埋今日一齊買，還定啊。又有蘿蔔啦，1蚊6，我見到嘅係。已經算比較貴嘅，同埋靚女依家就賣冬瓜添啊！就南沙蓮藕冬瓜2蚊1斤，蘿蔔而家貴翻啦，1蚊3。我哋買嗰啲香蕉冇呢啲咁靚，但係呢度2蚊1斤。蘿蔔1蚊6係嘛？好啊，蘿蔔翻去煮咩？煮豬肉。啱先買嗰啲豬肉排骨，好啊。嗰度2蚊嚇，2蚊。再嚟啊，翻轉頭呢邊睇見咧啲生菜咪都係2蚊3咯。1蚊葱大大份。小菜炒豬肉。已經見到翹菜啦，因為差唔多清明啦嚇，開始有翹菜食㗎啦。茄啊，對到呢個肉茄係嘛，幾靚啊，細細粒。但係睇唔到賣幾錢咯，唔好買咁多住啊！番茄重，常翻到嚟老城區買餸咧，我哋都唔會買好多嘅。咁但係有時候真係忍唔住手啊！不過如果係好重嗰啲啊，又或者好難呢雞蛋啊嗰啲，咁咪會翻去西朗市場買咯。嗱，又有翹菜賣啦。咩過3啊？薯仔1蚊3係嘛？咁多人喎，但係多人啦，都係唔賣啦。咁我哋啊出翻去啦。菇啊，各種啊，一應俱全嘅。呢1年4季都有嘅。又翻出嚟大路呢度啦。咦，今日咧睇上去啊，比我想象中少人喎。平時咧喺呢個位置啊，好難行噶嘛。咁啊，有時候我哋咧會喺呢度買啲蟹嘅。都好食嘅，不過而家啲蟹就唔靚咁啊，冇辦法啦，一路變咗賣帶子。仲有呢啲菇啊，羊肚菌650蚊1斤。咁其實如果係翻到去清明市場都有得賣嘅。仲有，哇！已經開始有龍眼啦，不過我估應該係海南島嗰品種吧。龍眼都有啦。
車厘子，哇！嗰啲車厘子平啊！依家過年嗰陣係貴啊，依家咧就平咗好多。我仲好記得上次我哋喺深圳買嗰啲好好食。嗱，話住唔買嘅，我哋咧又買咗好多啦，成個拎到都拎唔掂啦。咁啊，應該都差唔多要走噶啦。我哋行翻出去外邊，咁啊喺附近行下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到5點半啦。咁我哋亦都係時候食晚飯。老婆咧就想話去榮華樓，我就一般般啦嚇，因為嗰度坐得咧環境就唔係咁舒服。我咧想去文昌路嗰度，咁但係至於邊度咧問題都不大嘅。咁啊呢度啊賣緊太和燒肉啦，賣咗好多年噶啦。牛雜啦，如果中意食牛雜嘅咧，可以嘗試下呢度嘅。正月咧就真係已經徹徹底底過咗啦。咁啊，而家應該2月初3啊，農曆話賣花㗎啦，因為有啲各地習俗都唔同㗎。譬如話5·1地區咧，佢哋係已經開始可以行清㗎啦。咁有人會買花都唔出奇嘅。呢度咧係賣緊黃鱔，啱啱講到5·1地區，又諗起呢個開平黃鱔飯啦。可惜赤坎嘅冇去到，但係煲仔飯黃鱔煲仔飯好處咧就係不分季節嘅，一年4季都有得食嘅，咁唔使話專門等夏天或者冬天去咯。咁啊冬天會好啲啊，食得冇咁辛苦咯。買果啊咁大個啊，似唔似上次喺開平見到嗰啲啊？又係咁大嚿，3蚊，切就3蚊半。係啊，咁你仲靚啦，你個拎唔到啊，係幾粉幾白，又有呢個叫做淮山啦，同埋木瓜都已經見到啦，3蚊一個嘅見過賣嘅，按隻出售。龍津道市場就係乜嘢都想買，係啊。想買，但係只可惜拎唔到，冇揸車，冇辦法啦。老城區唔揸車咩啊？係啊，嗱，大家見到㗎啦，係咪？早幾集我哋去買餸啊，今朝我自己去市場嗰啲唔計啊，我係唔會自己一個人去買餸，好少。佢係咩都唔想買嘅，去到嗰啲市場呢度咧就係只恨自己拎唔到，因為附近停車貴嘅。如果唔係咧，開架車過嚟呢度停低佢。因為咧我哋去芳村停車，譬如芳村咁計咧。佢仲有充電，然之後免費停車一段時間㗎。咁梗係抵啦！就算唔免費都日日5蚊3個鐘，唔係1個鐘，係3個鐘。如果喺嗰度食飯，有時候再會免埋添，即係基本上唔使錢㗎啦。咁梗係買多啲啊嘛，平啊嘛，咁啊翻到嚟市區。先頭都同大家講過停車費㗎啦，我記得附近最平都要10蚊1個鐘。係10蚊。攞個招。至於有冇話再平啲停車，肯定會有，但係停到好遠咯。不過老城區就係咁噶啦，係啊，啲路咁窄，啲巴士司機日日開㗎啦，都係咁難行得過嘅。打開。鏡頭正前方過去咧就係荔灣路，我而家企喺呢度咧就係華貴橋，即係華貴路啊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就突然間又決定唔去榮華樓啦。原先我哋諗住榮華樓嘅，好老字號140年嗰種嘅，咁但係裏邊咧坐得嘅環境就不是太舒服，同埋嗰度嘅地鐵站咧好鬼遠嘅。嗰度啊，咩啊？紅到咩咁？好紅啊，仲要好紅添。咁好紅我哋就唔會去嘅。哦，嗰啲咩啊？外省嗰啲，哦，係都滿晒，成間復活晒啊！咁犀利？執咁滯咯。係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話想唔做㗎嘛，咁唔講呢樣，我哋喺前邊莫大毛碰下運氣，睇下有冇位。咁啊嚟到呢度又講下具體位置啦。喺我哋正前方往外邊行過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中山7路㗎啦。一直行咧就係中山8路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龍津西路啦，應該係冇錯。佢啱先嗰個你話譬如好似聚餐啊，睇過我哋嘅視頻，跟我哋去食。紐約嘅觀眾咧，佢就話想去道軒。即係行前少少近大河路嗰間咧，呢度咧就嗰間係屬於嗰間係坐得幾舒服，但係你話啲嘢食係咪好絕咧？又未至於，但係啫，如果係宴客啲親戚朋友啊，嗰度係幾好嘅，即係夠光猛啊嘛。比較高。其實以前嘅金龍就係以前金龍船啦，好耐啦已經做咗嗰個位置。咁至於另外後邊遇到嗰位香港觀眾咧，佢就話食燒鵝嚇，佢話燒鵝好好食。咁啊，陳家祠附近，至於佢嗰邊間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嘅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俾到佢哋嘅建議先頭，我哋閒聊之中咧都講開話，其實喺呢度附近咧，只要你唔好揀啲外省菜，即係辣嗰啲啊嚇，
基本上都唔會太差嚇，就係咁啦。見呢度做咩啊？咁熱鬧嘅，賣乜嘢啊？趁熱鬧喎，賣嘢食喎。哦，廣龍蛋撻王開門啊！試食會啊，可能係嘛？喺度嚟試食喎。即係嗰陣時係1蚊一個咁嗰啲啊。我哋梗係未試過，人哋啱先開門。但係呢個牌子其實都幾好食㗎。但係佢哋係連鎖嘅，自己有焗爐嗰種㗎。我呢間就砌到咁光鮮係新開，梗係啲裝修新啲啦。我記得佢哋另外其他嗰幾間咧，嗰啲裝修都唔係話嗰種好網紅感覺咯，嗬，係可以試一個廣龍蛋撻喎。佢咧美食係佢哋一個推介嚟嘅。喺呢幅牆咧，以前咪睇報紙嘅，依家就推介有咩好嘢食啊。嗱，譬如呢一個咁，我哋就想去呢度莫大霧。咁啊，呢度有幾間我都食過，呢個未食過。靈記奶粉有食過啦，香群飯店有食過啦。到嚟呢度我都食過，我哋通常會叫屎坑粉。先頭嗰度嗰塊牌咧，以前咪睇報紙嘅。你知唔知睇報紙？而家係寫荔灣美食推薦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等人去嘅莫大霧嘅，係咩？係啊，但係唔知有冇啊，因為嗰間咧，佢餐廳係好細嘅，咁然之後座位唔多，同埋雞也不多，好有可能咧去到咧係冇得食到，唔出奇嘅嚇。呢度咧又開始見到啲餐廳啦，呢個係第一個我哋食過㗎啦，幾好㗎，幾好啊，真係都好食㗎。嗰啲姐煲嚇，好老實講嚇，我哋食過咧就唔算最好，但係已經算幾高水準㗎啦。我哋食過最好幾間咧喺芳村，但係芳村有個好處，因為佢啲地方大啊，咪一整啲嘢上落去咪煙霧瀰漫咁樣。佢呢度咧少咗嗰種感覺，但係其他咧都食啊嗰種係煙霧瀰漫嗰種感覺咧，一定係芳村。咁但係如果我想坐得舒服啲，幾個朋友即係好老實講啊，食完佢成身都係味嘅嚇，就呢度可以選擇呢度。再嚟前邊咧就已經開始排緊隊嘅津啦，幾誇張，咁犀利嘅嚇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5點42分，佢哋應該係等開門吧？已經開咗門，咁佢等到幾時啊？等到幾時啊？哦，咁樣嚟排隊食呢個脆皮大腸又係好好食嘅。哎呦，排隊排到咁嘅喎，係幾好食嘅又真係，仲免費有嘢飲添喎嗬。嗱，佢哋咧已經攞埋隔離呢個廳㗎啦，都係唔夠應付咁多客人嘅熱情啊！幾十位啊呢度嘢食嘢，係啊，唔貴啊，佢唔係話嗰種我咁多客啊，我賣貴啲先有冇㗎噃。係啊，仲都幾平添嘅，仲要。有隔離呢個19葱啦，都係幾火爆嘅。咁但係同先有嗰個比，就算我點樣吹都冇用啦嚇，大家都見得到㗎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冇隔離咁優等生咧擺喺度咧，其實呢個人都做得幾好㗎啦。咁同最多人排隊嘅一間就冇辦法啦，28蚊一隻魚㗎。你想有食？有位？位啊！我怕去到莫大霧冇位啫。呢度啦，不如趁有位未食過試下佢啦嚇。好啊，試下。先脫皮後吃你，然後一口好啦，我哋又上咗嚟食嘢呢度啦，咁啊都俾我哋揾到張細台，而且後邊有個窗口，啲風吹埋嚟都好舒服嘅。揾餐廳咧都係咁隨意，咁但係其實事前都知道，睇個樣都知道邊啲好食嘅，冇位啊冇辦法啫，大家睇下啊。妹妹啲廣東話咁好，就知道咧呢度啲嘢食都唔難食啦嚇。呢個餐廳就叫19葱美食。先頭我哋見到樓下嗰個乳鴿咁平啊，俾佢吸引咗上嚟嘅。咁喺呢度做得餐廳，粵菜冇雞是不能夠的。55蚊半隻文昌雞，葱油淋雞項60蚊半隻。
如果兩個人咧揀呢個啱啱好，食燒鵝定乳鴿就睇到糾結中。咁原來咧啲餐食啊同隔離都差唔多啦，燒鵝就38蚊嗱，脆皮燒鵝。不過其實我想食乳鴿多嘅今日。之外呢度都仲有脆皮大腸嘅喎，58蚊一例。至於呢個咧就係乳鴿啦。28蚊一隻，但係佢就冇講話限幾隻，咁應該一人一隻啩？我估為嚟兩個人一隻咁唔對路吧嚇？呢個，仲有湯，涼瓜燉排骨湯，22蚊8毫一位，蒸魚頭，呢度蒸魚頭貴啲啊，58。咁啊講得南山美食啊，梗係多海鮮㗎啦，又有粉絲蒸蝦啦、馬蹄蒸肉餅啦，搞到我又想去南沙啦。蒸水蛋68蚊雞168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有牛雜煲68，我都幾有特色喎啲嘢食。譬如好似呢個咁紅燒肉48，唔係嗰啲未上嚟，我已經估到係咩味嗰種啦。係啊，幾多選擇喎？好似呢個咁嘅生啫魚卜68蚊，咁線咁啊貴啲啦，138，但係一條有2斤噃。咁仲有腩仔、台山菜花啦、豆角啦。一應俱全，我想食啲淡味啲嘅。一講淡味啲就見到呢個蜆芥鯪魚球，呢個上去益呢個蜆芥鯪魚球順德名菜啊！呢個唔好啦，仲有好多啦，陳皮骨呢啲就不一一細數啦。黃皮豬手啊，各種都有嘅。鄉下炒水東芽菜，呢個勁啊！仲有咧魷魚，但係魷魚咧好容易唔好食嘅。有時煮起身好硬，又或者佢醃得好犀利。上次試過，或者試下呢個炒鱔柳，四季豆炒鱔柳都好食㗎。仲有咕嚕肉啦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後邊嗰啲就不讀啦，因為接落嚟就係一啲辣菜啊嗰啲就分上嚟。好夠鑊氣，好香，我聞到。呢啲鑊頭夠熱啊嘛，炒起身咪正啦，係嘛？爽鱔。唔係鱔柳，唔係爽鱔，佢唔係叫鱔柳，係啊。啱先我講鱔柳啊，部長都更正我。同埋就太熱啦，唔好食住。唔係鱔柳，唔係爽鱔，佢唔係叫鱔柳，係啊。啱先我講鱔柳啊，部長都更正我。同埋就太熱啦，唔好食住。個咧，我婆婆咧，即係我細個咧就唔食嘢嘅。咁啊，我阿婆咧就研究咗好多餐單，揾咗好多嘢食嚟令到我肯食嘢。第一種咧，我最中意食嘅蔬菜咧就係呢個龍牙豆。呢個唔係龍牙豆，呢個豆角，好好，真係好好。好似啫煲嗰啲咁樣，但係佢又冇啫煲咁多油。啫煲好食歸好食，好鬼多油嘅，係咪？同埋好重味嘅啫煲嚇。呢個咧就冇人擺個啫煲度咁樣謝住上，但係咧呢樣食得出有嗰種味道啊，同埋份量都唔少啊。好食。我淨係食啲豆都好開心。嗰種燒焦嗰種感覺，嗰條豆，試下呢個，好爽啊！有時係啊，有時即係有個好鹹噶嘛，佢又唔會㗎，係真係幾好喎，冇揀錯，哇！我都好耐未試過揀呢味餸係我決定食嘅，好耐未試過揀一味餸係咁好食嘅。我點做成日都唔好食嘅。我覺得佢呢種啲嘢都老婆喺度講緊，應該係佢哋呢度嘅出品都唔差。咁咪幾好啊！係咯，即係嗱，我唔係話隔離唔好，我都食過，去過幾次添啊，點會唔好啫？其實就係你冇唔使話都要食一間。係啊，呢度都就係冇位，樓下仲有一個位，坐門口喎，坐門口我唔坐啊，係嘛？試下啲新嘢啊嘛，幾好。幾簡單啊，又唔會好多配咗啲菜椒啊，有啲蒜頭咧，就算係咁爆炒出嚟咧，下邊啲油咧都唔算話好離譜嘅。灣啊，荔灣呢啲嘢食，點揀啊？係。即係你就算話，譬如好似隔離我而家因為比較窮啊，但係其實你就旁邊嗰幾間你都唔會差。都唔會太差。你話好甜啊呢啲豆。係啲豆好甜，呢啲咁咪叫肉豆咯，即係都係豆角嘅一種，但係好似係叫肉豆嘅。菜肉豆啊？菜肉豆。
呢個好食，又夠爽口喎。我原先以為佢一汪水有汁嗰種。唔會，呢啲唔打得芡嘅，打咗芡邊鬼個食啊？係嘛？酒啊，應該夠熟。係。好食咧，我哋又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其實好方便嘅啫。去地鐵站陳家祠地鐵站，行15分鐘，咁啊沿住我哋先頭經過龍津路，一路行一路行一路行。咁啊，我建議就行土興巷嘅，即係行到食雞專門店嗰度咧，轉翻過去。咁一出去咧，到去土興巷咧，你唔識路問人都得㗎啦，就係陳家祠地鐵站。好方便啊！呢度直頭可以算係龍津西路尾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乳鴿都到啦，哇！乳鴿都嚟埋咯喎，佢唔係炸得好燶嗰種㗎噃。乳鴿咧就28蚊一隻特價乳鴿。厚道嘅地方就係咧，佢唔需要你搭正價菜，你中意點幾隻都得。係啊！啱先我夜晚冇隻，佢話你中意點幾隻都得嘅，3隻5隻都得㗎。咁我哋係2隻夠啊！我咧就已經喺度食緊啦。咁最初咧，我就以為呢隻乳鴿咧係好乾嗰啲嘢，因為佢色水唔深。但係咧，老婆已經食緊，佢係滴晒汁，咁啊都冇乜花搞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咁嘅斬法。其實平時咧，我作為一個拍攝視頻嘅人咧，拍攝影片嘅人咧，我係唔中意食乳鴿嘅。咁但係又中意食喎。但係呢隻乳鴿咧咁樣斬咪好啦，夠大隻係嘛？咁同埋我食乳鴿之前都講過啦，最緊要搣起身嗱就係咁樣樣啦，哇好熱啊！搣得到出嚟嘅，咁就好食㗎，幾好食嘅，唔會話好硬。先頭嗰隻腳咧，乳鴿腳咧，如果處理得唔好會好硬嘅，佢就冇嘅。包汁但唔會好油膩，係嘛？應該就係咁樣。玻璃皮呢個應該算係嘛？應該算係玻璃皮，我而家識食嘅。條都好重味，但唔識。係。係有啲好鹹，因為乳鴿腥啊，佢師傅自己知啊嘛，咪較重啲味咯。佢呢個就唔會嘅，冇腥味得嚟咧，又唔會話將啲味整到好鹹嘅。啊，幾多脂肪得嚟又唔會有太大負擔啦，就係我對呢個乳鴿評價，同埋啲皮都真係好脆，又幾好喎，兩味餸都嚇。呢個咧28蚊喎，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。即係你話有冇食得好過佢，我可以講係肯定有。但係咧就唔係咁嘅價錢啦。呢個咧，因為我哋好少點啲味餸，同埋我邊啲地方好少啲味餸。呢個就真係我哋食過炒鱔片呢啲係算比較好啊，炒飯嗰度啊，好多料啊。叉燒廣州炒飯就係咁嘅，廣州炒飯係會有叉燒粒嘅。咁啊雞蛋啊，葱花啊，就唔使好多豆角嚇，仲有紅蘿蔔粒，簡簡單單。午餐肉啊！嗰啲係啊，嗰啲唔好食啊，係啊，佢軟嗰啲咧，佢呢個係冇嘅。接落嚟咧就到炒飯啦。我對炒飯嘅要求係甚高，睇下呢個滿唔滿足到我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對炒飯嘅要求咧有幾點嘅。第一個嗰個肯定㗎啦，飯粒咧唔好太硬啊，咁你唔乾爽梗係唔得㗎。咁啊，暫時睇上去呢個就冇乜理由會唔乾爽㗎啦嚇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嗰啲肉唔好太硬。即係我係好怕咧，因為你一羹筆落去，你唔會慢慢揀翻啲肉出嚟噶嘛，係咪？裏邊嘅配料千祈唔好咁硬，一硬咬到攝到個牙，好痛苦嘅。睇下得唔得先？炒飯就老婆決定要嘅，35蚊，好食。我先頭講嗰啲要求咧，佢都係滿足得到我嘅，同埋有鑊氣。有啲炒飯冇鑊氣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如果咧擺兩隻蝦、1-2隻雪藏都得㗎啦，落去啲味又會更鮮嘅。係唔使多嘅，2隻就真係2隻夠嘅。同埋佢冇我最唔中意嘅青豆咯，有時候咧青豆用得唔好咧，又係會硬牙嘅，即係圓嗰啲啊。咁啊，佢呢個咧就豆角配搭咗可以。但係叉燒就瘦啲，咁啊有啲咁多硬，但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裏邊咯。但係嗰個飯焦唔係飯焦，嗰個飯嘅鑊氣咧係好足嘅。嚟又幾有飯味添，仲食到飯味，又唔會太鹹，幾好。好多餐廳咧，粵菜餐廳咧做得會好鹹嘅。食嗰陣咧唔知啊，翻咗嘅係咁飲水，即係落好多味精咧。呢度唔知會唔會啊？食嘢食清淡啲，其實咧佢煮得重味啲，係
食嗰陣梗係過癮啦，但係其實眾所周知食未了咩係咪？食物㗎嘛。乳鴿嘅鹹，唔會話好重口味。由天光食到天黑啊嚇！咁啊而家咧幾好食，係真係上嗰一點，我就好滿意啦嚇！一路咧以為佢喺一個咁優等生隔離咧都可能好普通嘅啫，食落好明顯唔係嘅嚇，完全冇俾隔離嗰度掩蓋咗佢嘅光芒，而且咧都係滿座，只不過可能個老細唔想做到咁辛苦，我估㗎咋嚇。係咯，佢35蚊例燒鵝又唔寫出嚟。係啊，燒鵝咁靚都唔寫出嚟，淨係寫個乳鴿。你有個好處就係一食完又可以過嚟行荔枝灣涌啦，咁啊一步之遙嘅啫，行幾步就到啊。咁啊如果早嘅話，仲可以去嗰度食個雪糕添。不過就好似收咗工啦嚇，我未收工啊，不過差唔多都收工啦。係啊，我唔食啊，我唔食雪糕。講下使咗幾多錢啦？先頭我哋總共齊頭俾咗150蚊嘅，抵食咗2隻乳鴿係嘛？咁啊個女又有食啫，超過一半係打包帶翻去俾佢食嘅。都係個女中意食嗰啲嘢啦。就算係嗰個鱔片咧，佢都唔會討厭。個乳鴿老婆就話留翻佢自己聽日慢慢攤。28蚊一隻啊，28蚊一隻，抵。就算買雪藏嘅，你自己煮唔到呢個價。呢度終於完工整成咁，有個瀑布幾好啊！雖然係人工都好啫。啊！使錢呢啲整河涌啊，使錢啊！你估唔到要使幾多錢啊？好恐怖啊！啊，真係靚！你睇呢啲旅遊景點幾舒服幾優雅。我隔離又係居民區，佢唔係嗰啲人工砌出嚟嗰種噶噃。哦，有龍船睇啊！係啊，仲有龍船咧，佢真係有條涌噶嘛呢度。隔離係居民樓，呢邊係旅遊景點又有餐廳，真係舒服。即使去到熱天都唔好熱。係荔灣區，尤其係西關呢一橛咧。就準備變成一個旅遊區嘅，應該咧好多啊，好多旅遊貢獻啊，係因為荔灣。哦，廣州嘅旅遊收入好大部分都係因為荔灣。係創造最大價值，但係佢係引到啲人嚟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睇好多博主啊，包括一啲外省嘅東北嘅博主，佢嚟廣州就係走嚟荔灣，就係嚟荔灣，一定冇踩雷嘅嘛。諗下佢引到幾多人嚟？即係引到幾多遊客過嚟？包括我哋今日想去嗰個榮華樓咧，我哋都去過2到3次。其實好多觀眾一路有留意我影片都知道㗎啦。你話係咪好好食咧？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其實並不是。唔係性價比好。但係咧，好得天獨厚就係佢嘅歷史好悠久。好多都係自己整咁樣。冇錯。你唔好話佢要整到幾好。雕隻攞個蘿蔔雕隻白兔出嚟拌點咁啊，唔係攞嚟食噶嘛。呢度咧又有啲同學仔啊踩住部單車經過啦，夜晚文塔又開齊燈啦，真靚。上邊仲有啲燈籠添，唔會話因為農曆新年過咗就全部閂晒佢嘅。呢度一直過去就係我哋先頭食嘢嘅地方啦。抌唔少錢落去啊！真係。唔係水渠，直頭坑渠嘅，肉鬼酸酸。仲要係冚住個蓋嗰種嘅。慌死！而家你睇下整到，使幾多錢？有人話整呢啲河涌啊，1公里啊，仲貴過整地鐵啊。仲可以調，因為咧地鐵係日日有錢收啊嘛，呢啲唔係日日有錢收噶嘛。係做咗唔知道。係啊。因為你污水要分流咧。又要分流。係啊，冇人知嘅一啲。但係靚就真係好靚，幾舒服企喺呢度。哇！如果喺度可以擺張凳飲杯咖啡咁啊好啦。咁但係其實又真係有㗎啦，上邊啊又有牛雜食啦，又有糖水食啦，順記冰室啦，係真係有嘢食嘅。得嚇，順記冰室幾好㗎。嚟到呢度突然間我哋又想食冰，食個雪糕球都好啦嚇，咁浪漫。喺呢個位置就係半溪酒家啦。咁啊，大家應該好熟悉呢個位置。如果往左轉，就翻過去老西關嗰啲咩鳳園路啊嗰啲咯。咁啊喺呢度啊釣下魚，係啊，咁啊釣魚係俾㗎嚇，唔會唔俾釣魚㗎。就算而家河道休漁期，
而家咧係內河嘅休漁期啊，咁啊唔俾攞網去撈，但係咧垂釣，即係啱先嗰個歌記咁樣嗰啲咧係俾嘅。仲有好老字號嘅順記冰室，即使喺寶華路嗰間咧係廣州僅有剩得到落嚟4大冰室其中一間，唔係，另外仲有一間，嗰間之前都帶大家去過喺北京路嘅美利泉，呢個就係另外一間順記。我想試呢個，係咪？係啊，菠蘿冰、紅豆冰，兩個都得。菠蘿冰啦，好唔好？環境超好喎，好舒服喎。雖然係新開啫，喺裏邊坐住又可以望到外邊咁靚嘅環境，又唔會話好多人。順記冰室喎，喺呢度咧就可以望住呢棵大樹，亦都可以望住荔枝灣涌，好正㗎。咁如果要去中山八路地鐵站咧，喺呢個方向一直行，往右轉再直行咁就到嘅。嗰啲等陣慢慢再講嘅。冇小食，淨係得甜品。雪糕啊，雪糕啊，紅豆沙啊嗰啲啦嚇。你想啊整個雙皮奶啊？雙皮奶嗰啲。你即係冇嗰種拉碟腸粉嗰啲啊？即係冇主食。係冇主食嘅。雲吞麵嗰啲就冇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嘢食啦，菠蘿冰就唔同話喺老店嗰度咧，有個玻璃杯嗰種嘅，一打開睇住寫喎。哇！佢又係有梳打水，即係有氣泡嘅。我上邊仲有個椰子味嘅雪糕，住就係新派咁啊，可以拎住一路行一路飲咁樣樣咯。哇！幾大個雪球啊都！佢價格係25蚊嘅。即係梳打水。如果係冇雪糕就18，好似係。有冇菠蘿嚟啊？有，梗有菠蘿啦。又飲完呢個芒果冰係幾舒服嘅，尤其咧啱啱食完飯啊，又喺呢度行下，睇下風景，又唔係好熱，又唔係好凍。一年之中咧，秋天係最舒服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啲時候嘅。咁啊，不單如此啊，如果唔夠飽咧，前面仲有廣州酒家。我喺呢度啦，又有廣州酒家，又有星巴克飲咖啡。唉，晚上行下好舒服嘅，因為有河涌啊，有樹木啊，即使到夏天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好辛苦嗰種感覺嘅。今日講下由原先想去嗰個原先我哋嘅計劃就係去龍津東路，係啦，係啦，見到去咗龍津西路，嚟翻龍津西路嗱，呢度就係龍津西路啦。咁啊，嚟到龍津西路買完餸咧，諗住去莫大毛嘅，諗下啊，不如又去19涌嗰度食，又幾好啊！你想去嗰個莫大毛就喺前邊啦，呢個位置啱好俾氣球遮住咗。咁佢就正如先頭所講，有一個就係唔好講人哋唔好嚇，就係餐廳比較細，嘢食嘅供應限量供應，僅此而已。好多老街坊一早就過嚟霸定個靚位。有細份。至於呢度咧就荔灣湖公園，哇！原來夜晚整到咁靚喎，農曆新年嗰陣都冇慢慢細睇嘅，幾靚。當然仲有廣州酒家喺呢個古色古香嘅西關大屋裏邊啦。其實呢個係翻新嘅啫嚇，係後來起嘅，唔係原先就有嘅。我哋咧就上嚟就係呢度啦嚇，乜嘢啊？48蚊一條筲箕魚，紅燒鴿23咋，啊白切雞88蚊係一隻喎，仲有細份添。不過咧成日就賣晒，好早就賣晒嘅。咁啊其他小菜都幾好食嘅，我哋都食過嘅。裏邊就係呢種，好似近期仲要重新裝修過，早排好似冇坐得咁舒服啊！我唔知有冇記錯啊，就係咁啦。佢呢度啊好抵，價比高嚇，再平啲添，都係啲家常小菜。次嚟食嘅時候咧，老細仲有贈品就係馬蹄糕，都好食。點嘅咩？唔係贈品咩？咁我記得好似係贈品咁嘅。好啦。
今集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。幫忙 share 呢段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